樣就高翻少少啦。呢個係我都唔知佢叫咩山。咁可以見到呢度咧，係路環嘅景屋群啦。跟住仲遠啲會見到銀河啊、威尼斯人啊、金光大道嘅。咁其實呢個風景都幾靚，但係幾大風呢度。所以見到有一個指示嘅路牌都已經係被風吹到粉底咗。前面嗰度就係竹灣海灘，呢個就係以前嘅威斯汀酒店。呢個今日有啲陰天啊，所以啲雲就遮住咗陽光，都幾靚啊！呢個景。再前啲咧就係媽祖像啦，呢條樓梯行上去就係媽祖像啦。